今日咧就係4月27號嘅上午咧，接近9點半啊！而家洛杉磯嘅天氣啊，烏雲密布啊，琴晚落過雨，但個太陽咧就係喺呢度嘅，俾烏雲遮擋住。有啲涼涼地啊，因為陰天啊嘛，呢邊有啲雲幾多嗱，呢度係藍天啊，有條風啊，啲雲層好厚啊。呢邊就見到藍天嘅嗰邊。開始起風啦。有啲涼涼地，好似冬天咁樣。啲風吹到未？今日咧就係27號星期一嘅上晝咧10點8個字。我就10點鐘起床嘅。飲杯水先，飲杯白開水啊！哇，好熱！呢個保溫瓶非常之好。哇！我已經係佢保溫得非常非常靚嘅呢個。好，咁飲杯咖啡先。啲咖啡咧，其實就係琴日早上嘅。有一日啦，國內咧而家呢個時間係1、2、3。凌晨1點8個字啊，1、2、3，係啊，應該凌晨。琴晚我就10點幾鐘啊，到凌晨幾嗰時候，我喺度食粥。咁國內咧就係日光日白嘅下晝時分。咁而家我哋早上啦。早上10點啦，咁國內咧就已經係凌晨幾啊，咁就係不過有所唔同嘅地方就係點咧？廣州市嘅市區咧，日光日白嘅時候咧就車水馬龍，人好多嘅。咁我住喺呢個區咧，唔係市中心。唔係真正嘅嗰個洛杉磯嘅嗰個大都會嘅洛杉磯咧，係第2大城市。嗰個有地鐵，有公交車，而係有城市咁嘅嗰個建築群、高樓大廈。咁離我住嘅呢個地方咧，大概係要40分鐘高速公路嘅車程，咁相當於咧廣州到從化呢個距離差唔多，可能仲遠少少。由於我呢邊咧揸車嘅，所以話出去咧就全係高速公路，所以就唔係好覺。咁其實市中心咧嗰度咧，都係啲鬼佬嘅多，墨西哥人其他人嘅比較多。嗰度有唐人街，但係啲越南華僑嘅早期喺嗰度聚居啊，所以嗰邊咧係有個唐人街。咁我哋大陸嘅人咧，
又好少喺嗰邊住嘅，通常都另外係喺我哋呢邊，我哋呢邊一個開闢嘅一個區域，一個蒙氏，一個就係羅蘭江。我去呢兩個華人區揸車要半個鐘頭。半個鐘頭嘢唔係好遠，不過而家汽油貴啊，而家，所以話去一趟來回，你起碼成本都要接近8蚊美金，所以如果唔係話有必要嘅話咧，咁通常都唔去華人街噶啦，都係喺返自己呢個區域嗰度。一樣係有華人超市，我哋呢邊離我最近嘅一個華人超市咧，就係大中華超市，大概揸車10分鐘左右。如果我電單車又係10分鐘，即係我電單車我行嘅路就係應該都近咗嘅，都近咗，大概咁上下。因為而家電單車而家嘅時速係每公里開到20公里啊嘛，咁不過咪汽車都差唔多嘅速度，因為我哋啲係內街公路，所以嗰啲咁嘅紅綠燈比較多，所以揸車幫埋我揸電單車嘅速度係差唔多，所以有時話10分鐘電單車，10分鐘揸車，啲路程差唔多，就係個速度相對嚟講係平均速度差唔多。咁有高速公路冇得比啦，咁你揸車行高速公路就快好多，因為佢唔停啊嘛。咁我揸車要去嗰啲咁嘅超市，又係咁多十字路口，呢度行行停停，咁你電單車又係咁樣，所以唔感覺到話佢揸車幫埋踩單車有咩話好大嘅區別，時間上。咁講到話而家就係有時差啦，我呢度10點幾鐘，10點幾鐘。而家我咧又係煮粥，一早我煮粥即係醒嘅時候攞啲米咁樣，煲啖粥食。另外咧，我喺冰箱嗰度又係攞出嗰啲咁嘅雞，然後放喺個烤爐嗰度烤熟佢。咁一陣間啲粥滾咗之後，咁我將啲雞塊切成一塊塊嘅，放喺粥度一撈，加啲蠔油、豉油、鹽，咁就食得啦，又好方便。當中午中午早餐唔使咁早食嘅，因為而家咁一早食嘅就好容易瞌眼瞓。即係琴晚我就食得飽嗰啲下桑菊，唔係嗰啲係板藍根，幫埋嗰啲去濕沖劑，食咗3包。今日就好好多，精神方面好好多。咁係做嘅係上火發夢多，休息唔好。咁我食咗呢啲咁嘅涼茶，琴晚就冇咩夢啊。咁今日就顯得個人唔同咗嘅，所以我哋廣東人嘅體質或者我嘅體質係對燥熱嘢就係有啲敏感，都係食翻啲涼啲嘅嘢好。
涼茶解毒啦，即係啲嘢。外邊啊陰陰天啊，琴晚都有落雨，唔係好大，都有雨。今日同樣咧，呢邊嘅天空都係雲層比較厚。4月27號，即係3日時間就到5月1號。國內咧而家係都28號咯。飲咖啡我飲，因為咖啡唔可以當水飲，你只係煨下咁樣，所以我仲係要飲翻啲開水。茶葉就冇啦，但係飲開水都可以，飲開水都可以好解渴嘅。飲開水仲解渴嘅飲茶。飲茶呢，佢就始終係我睇過 AI 佢講話容易口乾。飲開水咧比較潤啲嘅，就係。都係啱起床嘅，唔係好耐。又係同樣起床之後，又係打掃下衛生啊，洗下啲碗筷啊，就係咁樣。一日之計在於晨啊，不過越早起床係越好嘅。8點零鐘嘅時候我醒過，不過唔起床啫，再瞓下。有時你又講習慣嘅，你話7、8點鐘嘅時候真係要起床下定決心咁你起下床即刻都係一樣好精神。咁而家瞓到而家10點先係我講嘅係10點幾鐘我講嘅係10點8個字嗰時都有喺床咧整杯呢啲咁嘅水飲下。而家都有啲涼涼地嘅呢個天氣涼涼地啲粥有啲開始有啲我聽到有啲滾嘅啲聲音煲粥就好方便嘅啫，好快睇下手機先。大家啲粥好快滾啲滾食粥都係比較好啲。琴晚我成日都食粥，食咗好多餐琴晚又係，琴晚10點零鐘我食。
食咗之後沖完涼之後我又煲粥，大概嗰時候點零鐘食粥，所以話凌晨點零鐘所以食啲粥都幾舒服禮拜日咧，喺呢幾日咧，我發覺咧，都比較靜，即係我住呢個地方比較靜，除咗聽嗰啲雀仔叫嗰啲聲音之外，就係咁啲清靜咧，休息係最好，學習係最好即係你定得落心嚟，咁呢啲靜咧就係舒服。如果定唔到落心咧，你太靜咧，你就覺得可能唔係好踏實，心嚟唔好踏實。特別對於嗰啲咁嘅喜歡熱鬧嘅人咧，呢啲咁嘅環境你可能未必適應，就係咁樣。你要靜得落嚟咧，就好舒服。啲環境好舒服，咁自己整杯茶飲或者點樣坐喺度睇下新聞或者你做你自己中意做嘅嘢，咁呢個環境係最好。就你學習都好做咩都好，都係要靜得落心，咁就得。好似瓊瑤寫嗰啲咁嘅言情小說佢係需要安靜嘅環境。你一定要有個安息咩嘢？咁我就係熱鬧又得，清靜又得。呢樣嘢我係兩邊都可以轉換得到，所以就係咁。出啲太陽啦嘛！而家窗外嗰啲熱頭照射入嚟，早上要飲多啲水因為經過一個晚上嘅休息咧，嗰啲水分要補充，多啲飲水咁樣。呢個就咁嘅，我爸爸媽媽佢以前用過嘅呢個保溫瓶咧，嗰啲水比較暖啲，幾好。咁冚住佢，其實一日佢都水都會暖嘅。當然我爸爸媽媽中意飲嗰啲咁嘅溫開水，佢唔中意飲冰凍水嘅。你睇今年真係好快，我每日都會即係話會醒咗之後，我都會咁諗，今日幾多號幾多號3月份2月份咁4月份咁而家仲有3日時間，大概聽日28號、29、30。咁即係週五嗰日咧就係5月1號咁呢個假期其實係5一國際勞動節嚟嘅，咁全世界嘅節日。咁國內係長假期，咁呢度咧都係有5一節嘅5一勞動節。咁如果你想話去睇嗰啲咁嘅熱鬧嘅嘢咧，5一嗰啲活動咧，咁你肯定要去嗰啲咁嘅相對嚟講嘅人多嘅地方，你又睇到，好似海邊嗰邊，海邊近國際機場嗰邊，嗰度嘅旅遊地帶嚟嘅。嗰度
去嗰度咧就你睇到嘅又好似係嗰啲咁嘅旅遊城市咁。所以有啲嘢咧就睇你自己嘅興趣，你中唔中意去出邊咁樣嘅啫。你話我想話去飲下茶啊，啲華人區啊，飲下茶，同樣都係你入到去啲茶樓度，你都感覺到嗰度啲人係好熱鬧嘅。你坐好似像我啲咁樣喺嗰度坐。坐得幾日，咁啊基本上都係幫嗰啲人熟噶啦。咁你唔出去嘅，喺屋企嘅，咁有屋企又係有樂趣，即係你選擇性好多，唔係冇選擇，係有選擇，就係咁。而家已經3點鐘，我睇下啲粥先，滾啊啲粥滾我要落啲味道，呢個時候要落味道先得啦，啲水果，因為我冇冚蓋，冚蓋就咩？好，我落啲蠔油先。提早落啲蠔油，鹽啊，攞啲鹽先，唔落鹽又唔好食嘅，跟住落鹽，再落啲豉油，豉油比較少，咁啊 OK。呢我都好想而家食粥啊！因為啲水劑嚟噶嘛，即係早上起床之後啊，啲水嚟噶嘛，我想飲啖粥水，就係咁。你飲啖啲咖啡再飲開水，因為呢啲咁嘅咖啡唔解渴嘅，呢啲係話提神作用，即係飲杯啲咖啡。早上咁坐下，咁講下嘢啊，咁就你就會覺得好舒暢，個心情會好舒暢。即係你起床啊，將啲衛生搞一搞啊，咁樣洗下碗碟呢樣嘢，然後跟住自己坐喺度，都幾好，可以隨時休息嘅咁樣，攰咗咁樣隨時瞓下覺，仲可以睇下啲新聞，睇埋啲新聞係差唔多，即係大概率都係差唔多，一個講中東嗰啲嘢，嗰個咩嘢美伊唔係伊朗咁就係呢啲嘢啫嘛。然後好多人評論呢啲咁嘅嘢，啱唔啱都係做視頻。人咧有時係需要睇一睇噶嘛，即係無論佢點樣講，嗰啲人就係咁樣。以前古代咧冇呢啲咁嘅視頻冇咁嘅網絡咧，咁好多人睇書。關啦，幾快！但係今日我可以咧，我今日我就唔食青竹啊，我係將嗰啲雞髀一陣間斬成嗰啲咁樣，切成碎嘅，
一嚿嚿放喺嗰度。有啲我早排我買咗好多啲雞翼，嗰啲雞肉仲未食晒，食晒之後咧，咁我先再去買咧，就係咁。呢啲係記錄生活㗎啦，每日都係咁樣。琴日我都拍咗4輯視頻，應該拍真正意義嚟講咧，我係拍咗4輯，3輯啊，最後尾個輯係已經係凌晨嘅1點鐘，即係歸翻今日啦。咁今日就係第2輯，留住每一日嘅時光。所以我攤開嚟睇翻呢啲咁嘅視頻，每一日都記錄一下。當然有一段時間我冇記錄，有1個月冇記錄啦。咁而家記錄翻，咁每日嘅生活流水線就係咁樣啦。有時我哋記錄生活未必係一定要好精彩，但係記錄呢個時間段，呢個就係好呢個時間段。呢個時間段就係把呢個時間咧係定格落嚟，就係咁。哎呀，舒服。而家係11點05分。我睇一陣間咧，我睇嚟都要去嗰個廚房嗰度將啲雞處理好佢，之後放喺呢啲咁嘅粥嗰度，係有啲味道，幾好啊！整杯呢啲咁嘅水，無論係飲茶又好，即係茶水開水又好，而家都覺得幾好，幾好。一般我拍啲視頻咧，我都放喺幾個地方。一個我就係呢個咁嘅微信呢度，另一個咧就 Facebook， 仲有呢度嘅網站，仲有抖音、小紅書。我之前有一個快手嘅賬號嘅，但係佢就係半個鐘頭。呢個就即係話佢快手佢整到半個鐘頭，咁對我嚟講，記錄生活嚟講，呢半個鐘頭係唔夠㗎嘛，所以我係懶得再去快手嗰度。不過向佢哋提一提都好，其實而家好多人都越鍾意做短視頻，做短視頻啊嘛。抖音1-2分鐘，就係一般都係咁啫嘛。可能對我啲做長視頻嘅囉囉嗦嗦講嘢、重重複複嘅人比較少，做真正係做嗰啲商業嘅嗰啲視頻，佢又係10-20分鐘。即係咁，記錄生活半個鐘頭，
因為我而家做啲視頻都唔收剪嘅，唔收輯嘅，我哋唔起稿，我哋就記錄真實嘅狀態，唔需要話加以修飾。真實就係你，正因為你真實，好多嘢先要記錄，就係咁。我媽咪2025年4月25號，咁今日27號啦，嘢過咗2日，咁亦係我媽咪1週年。咁星期六嗰日，我又1週年，做咗個儀式，即係幫我媽咪做一個儀式嘅呢個1週年，我非常之舒暢。而家我體會到好多儀式感，都係俾自己一種放寬心情。你做咗，你有呢個，咁你心理上就能夠比較平靜，同埋一種心理上嘅一個安慰咁樣，或者起碼用啲儀式，咁樣明年嘅第2週年又係咁樣，每年咁樣係比較好。咁你到時再過10年之後把啲視頻集中起嚟，每年嗰時候再經過個編輯，呢啲雖然話我冇話留底，但係可以到時都可以攞得翻出嚟。有冇留底咧？呢啲其實都應該，呢啲視頻反而要留底，好有意義性嘅嘢。咁當然我係微信嘅嗰個跨越太平洋嘅嗰啲咁嘅微信視頻嗰啲咁樣嗰啲就絕對係有留底嘅呢樣嘢。而家呢啲好有意義性啊嘛！隨住時間一年咁過咧，咁嗰啲真係非常非常之先會體現到嗰種價值。當然呢種價值係對我嚟講嘅，就係我嚟講嘅。所以價值嘅嘢咧，就係你感覺到有價值，就有價值；你感覺到冇價值，佢就係冇價值。就係咁咯。係呢樣嘢就係咁。即係我哋每個人有啲價值觀睇問題係每個人係唔一樣。所謂嘅價值都好抽象化嘅。好抽象化。我再加啲水先，等啲粥爛少少，即係話再咁好啲。多啲水咁，我加啲水落去先。嗰啲粥可以咁樣加啲水咧，可以即係話似嗰啲廣州嘅粥啦，啲廣州啲粥，我哋陽江即係我家鄉嘅陽江啲粥，佢就冇煮咁爛嘅。咁所以好多以前啲老鄉嚟到廣州，佢話廣州啲粥咧，
都唔係粥嚟嘅，嗰啲咁嘅即係話，即係煲到咁衰啊！咁我哋啲陽江嗰啲粥啊，就係顆粒型啊嘛，啲米咁啊，同埋啲汕頭啊、潮汕嗰邊嗰啲粥係一樣，係廣州啲粥係特別啲，廣州啲粥係唔同，各有千秋啦。其實每個地方嘅嗰啲咁嘅飲食文化包埋嗰啲口味食慣咗就唔一樣。好似隔離我住呢個大姐咁樣，佢而家通過淘寶喺國內買啲國內嗰啲咁嘅嗰啲臘肉啊之類啲家鄉嘅嘢，郵寄嚟呢度，大概20日左右。咁佢食到家鄉嘅嘢，咁佢係中意食家鄉嘅嘢。反正20日啫嘛。咁呢度食嘅嘢可能唔一定有佢原先佢食嗰啲嘢咁樣。而家我自己最緊要係方便，喺呢個咁嘅麥路超市度啲麵包乜嘢肉類買翻嚟就調試就係啦，未必係一定係要食翻咩家鄉嘅嘢啦。而家我都煮，我而家都自己煮意大利麵啊，意大利麵中國有啊，嗰啲一條條嗰啲嘢，一條條嘅硬骨骨嘅，你煮開咗之後咧，咁先係咩啫？先腍，咁你唔一定使食沙河粉啊。試過食個沙河粉食又係咁樣。而家我都仲係覺得粥比沙河粉好食。就係咁。所以個人鍾意最緊要。你睇我早上而家喺度而家係3點16分，先有8個字啊嘛。講咗有大半個鐘頭，係咪幾舒服咁樣最舒服就係咁。一陣間食粥有咗一個記錄，呢個記錄幫埋記錄今日。我仲係好多時候咧，我會重複呢句話，就係生活係需要記錄，唔一定精彩，平淡中就係一件好事。平淡唔追求嗰啲嗰啲所謂嘅商業性嗰啲咁嘅博眼球嗰啲咧咁嘢咁。悠然自得生活本身就係自己過啊嘛，自己過好自己生活，過好自己嘅興趣範圍內呢啲就先係真正即係首先我而家喺度咁樣做記錄我自己就覺得好開心呢個開心法就已經係第一位噶嘛所以就覺得嘢係非常之好玩嘅嘢啦咁一陣間摘啲菜放喺啲粥度。今日飲啲水油，跟住再飲啲咖啡先。其實喺屋企咧，
不過當然有啲鬼佬中意飲咖啡，就你喺屋企都中意飲咖啡。飲咖啡，我會精神好多啊！即係嗰啲咖啡，佢個提神個作用啊嘛，個提神作用。好啦，先頭咧，我咧就係喺個冰箱嗰度，唔係喺烤爐嗰度啊，攞啲雞半隻雞斬碎佢，然後咧而家咧我就放喺啲粥度，咁跟住喺後花園嗰度咧攞咗嗰啲咁嘅番薯葉，啲番薯葉之後，一陣間差唔多，即係要準備食嗰時候咧，再將嗰啲葉咧放喺個粥嗰度。呢啲咁嘅番薯葉就唔使咁快放喺個粥嗰度。嗰啲雞肉啊，雞髀肉咧，咁喺烤爐度咧已經係基本上係有70%熟嘅，但係仲睇到啲血啊嘛，咁又剁碎佢，然後就可以啊，幾好食。呢個時間係11點8個字，又係1個鐘頭啦。啱10點8個字嘅時候，咁我又係拍錄像嘅。咁當然我中途啊去停頓一下，去咗嗰個廚房嗰度處理嗰啲咁嘅呢啲咁嘅粥，咁一陣間就可以又食下粥啊咁樣。咁今日我煲得比較多，早上多少少。如果你話將啲粥全部食晒嘅話咧，你又瞌眼瞓啊，又下晝又係咁瞓覺。不過點都好啦，咁都係要坐喺度都要食噶啦。即係當係飲茶一樣。你出去飲茶，咁你開位啊，咁樣人哋沖啖茶咁，然後跟住你點餸啊嚇，咁有粥噶嘛，粥唔平啊嘛，我琴日講過啲粥唔平，都係大點嚟噶嘛，啲粥，咁你再整翻個牛肉丸啊，幫埋鳳爪，講到鳳爪咧，呢個墨西哥嗰啲超市。又有鳳爪嗰度賣。如果我要咁樣煲粥嚟講咧，其實你買啲咩嘢骨頭啊、咩雞爪啊咁樣，你就可以放喺個粥嗰度，放啲味道，咁樣就好方便，非常之方便。食嘢就好簡單，你想慳功夫就係煲粥。特別我將啲時間寧願喺呢度講下嘢都仲過癮，所以咁又快捷，早餐又快，中午兩餐合併為一餐。又快，幫埋出邊飲茶都差唔多，反而好似我係包廂咁添啊！有啲飲茶嘅咁樣，中意坐啲包廂噶嘛，唔想話喺嗰啲大廳度坐，安靜啲食嘢。而家我咪當包廂一個中房，貴賓房嚟嘅。幾好啲咖啡我而家啲濃度有啦，
咖啡一定要啲濃度先好飲。如果你冇一定嘅濃度，冇啲苦澀嘅味道，咁嗰啲咖啡就唔得。我而家突發奇想，既然即係我而家呢個攪拌機啊，即係打咖啡豆呢個機，咁我完全可以嗰啲黑豆、黃豆之類我都可以打成粉然後咁樣嘢可以放喺粥嗰度，好似漿糊咁樣。我都係今日等你睇情況其實啲涼粉涼粉嗰日我買炮製一啲涼粉即係自己炮製涼粉嘢幾好食，我自己又食過又幾好食啲粥得啦，落啲菜先。我將啲菜放喺嗰個電飯煲嗰度，咁好快食得啦。等佢滾兩滾先，落啲豉油啲豉油。真係好方便，落豉油，落啲豉油攞啲味道，啲鹽呢陣間先加咯，呢幾方便關到門先。哎喲！方便嗰啲嘢，抹抹佢先。周邊始終係涼，始終係涼好多。阿姐先頭話湊個孫，咁佢話咁凍咁樣，咁係事實上又係的確呢個天氣又係咩嘢？唔係話冇加州陽光而係的確係嗰啲雲啲雲層太厚。而家見唔到陽光啦，啲雲咁可能都會落雨都會落雨。今年好似雨水比較多啲。年初一、年初二都有雨喺我哋呢邊，即係過年嗰時候。即係以水為財嘢好最緊要以水為財。而家我聽到啲咁嘅竹聲，啲竹滾滾。我睇下先，今日新聞呢就係表示揸真的是中國人，賴清德係姓賴嘅。我睇啲粥先。我關咗火。然後呢，我冚蓋先，唔使咁急。我應該係煲啲水先得，有時煲啲水咁樣。
咁啊舒服啦。一陣間呢我食粥咧，而係成肚都係水嘅。啲咖啡先。而家我琴日整啲咖啡，今日都有味道啊，都有味道。以往可能我整咖啡咧就比較淡少少，而家整翻啲有味道嘅嘢。華人超市咧就有餃子、餃子啊、臘肉啊，即係啲嘢。佢不過賣嗰啲墨西哥超市又唔一樣。墨西哥超市咧就有，即係佢有啲咁嘅火腿啊，火腿嘅多，火腿腸啊咁樣。咁係豉油醬醋，我有時覺得好似換下人哋嗰啲咁嘅墨西哥嘅嗰啲，仲好啲，因為佢啲味道，因為你食慣咗一向都食咗幾十年嘅嗰啲咁嘅中國味啦，咁我諗下，即係嘗試下人哋嗰啲墨西哥嗰啲人嗰啲味道，其實都係對自己都係有好處嘅，未必一定係咩味道就係咁樣。啲味道係慢慢去品嚐嘅，所以佢不過有一點咧，就係我哋華人咧，點解唔會去啲墨西哥啊啲鬼佬店買嘢咧？即係有時咧就係啲英文即係睇唔明白，喺呢方面嘅嘢，咁你唔知道佢嗰啲咁嘅嘢係啲咩嘢咁樣，有機會買錯咗咧，買錯咗咁樣，即係有時你見到有啲嘢唔知係咪豉油或者係乜嘢唔同。但係佢嗰啲咁嘅食品咧，都係一個櫃一個櫃咁啦。因為狗糧咧，佢係一個地方，應該就唔會有錯嘅。食品歸食品，之類其他嗰啲嘢咧，唔會撈埋一齊嘅。所以你買啲乜嘢嘢，即係對我嚟講就放喺啲粥度咁，有佢嘅咩嘢啫。好似胡椒粉，咁可能啲鬼佬嘅胡椒粉就唔一定係好似中國啲胡椒粉咁樣，佢有另一種味道，辛辣啲咁。你睇咁樣又過咗，你睇而家係11:10啦。你睇今日早上一早，禮拜日10點鐘起床到而家咁又咁快，就一個上晝，今日跟住下晝。每日都係咁咯，每日差唔多。
咁有啲上班嘢差唔多，上班每日9點鐘上班，就下晝5點半鐘落班。啲工作都係重複嘅，大多數都係咁樣啊。好似啲你話嗰啲咁嘅商店啊，以前嗰啲售賣員或者收銀嘅咁，咁嘅工作都係重重複複嘅。一上班又收銀嘅嘛，都睇時間，幾時落班，都係咁。啲人又係重重複複，做咩都係一樣。你瞓覺又係晚上幾點鐘瞓覺，重重複複。你下晝又瞓覺，重重複複。咁我每日早上起床咁喺度坐傾偈咁，重複。邊樣嘢唔係重複？你嗰啲明星唱歌都係個舞台度唱，只不過歌唔同，但係你唱都喺度唱，各行各業都一樣。你係出海打魚嘅，佢打完魚翻嚟又出海打魚，邊樣嘢唔係重複？就係咁啦。咁唯一一啲唔重複嘅咩唔重複咧？嗰啲連續劇啦，雖然話連續劇有現代嘅嗰連續劇，有嗰啲古裝嘅，唔同公司拍攝落嚟嘅嘢。咁你啲新聞時事當然時事係新聞啊，嗰啲係每日發生嘅嘢，嗰啲點評啊嗰啲嘢就好重複，所以重複冇咩問題啊。我認為重複冇問題。嗰啲意義咧係你自己賦予佢嘅意義，就係咁。大家聞到啲竹嘅香味。1點到。